喺東涌搭咗10號巴士嚟到呢度大嶼山郊野公園，呢個叫靈隱寺站。冇嘢，跟住喺右邊呢度上返去斜路。過對面馬路睇車，跟住咧呢個路口咧就左邊入。喺東涌咧搭10號巴士嚟到呢度靈隱寺、靈隱式天庭啦。今日去邊度咧？去獅山、象山，再落大澳。喺呢邊入呢條樓梯上。就喺呢度上去噶啦，呢度開始咧，全部都係石級嚟噶啦。好，喺度長石級上到嚟啦。咁快嘅？跟住繼續喺呢邊上。嗱，有絲帶嘅呢度，呢邊入啦。絲帶，先前火燭過呢度，燒晒喎。繼續呢邊上，上300幾米㗎。跟住喺呢啲岩石攀上去噶啦，繼續喺呢度直攀上去，影返後邊睇下，好靚啊！啲松樹咁樣影得好靚。好。上嚟大斜啦，繼續都係咁嘅，不過冇下得咁斜噶啦。好啦，啲隊友上緊嚟噶啦，繼續穿插喺啲枯樹枝度。嗱，有絲帶，有枯樹枯枝喺呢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平平地嘅路咧，一去邊度咧？就呢個獅山呢度上，跟住過嚟呢邊尖釘呢邊就象山。而家開始起人，下低係大澳，好清楚喎！大澳望落去就好近。不過行就好遠。影幅相先，你好少過嚟，我影埋個獅山大澳。見到寶蓮寺喎。係啊，見埋寶蓮寺啊，鳳凰山啊，乜都見晒。我其實係啊，喺個平緩路，而家行緊出去。呢度有個絲帶，藍色絲帶，呢度落就落呢個山坳位落去，嗱落到呢度，跟住呢條路嗱係咁上噶啦，跟住再過象山。喂，兩個望過嚟。
哇！呢度好多烏鴉係咁嗌咁嘅聲。呢度咧就浮沙碎礫石嚟㗎啦，慢慢行啊！呢度要。先至燒到乾脱脱，而家生翻啲草啦，好乾燥呢度。好，落咗山坳，過咗個平緩位，跟住呢度開始上山㗎啦，開始斜上㗎啦，就會越嚟越斜添。呢度都係浮沙碎石因為而家乾燥啊嘛，更加浮沙碎石。好，上到嚟呢個位，好多天線喎呢度，可能啲天線都係荒廢㗎啦。係啦，荒廢啦，啲天線燒埋啦，冇作用。好啦，呢個叫雞乸石，而家上雞乸石。呢度咧雞乸石頂啦。好啦，雞石咧後邊呢個係真人石，下低係大澳啦。好，而家落翻去，喺呢度落翻去啦。慢慢落啊！最緊要掹住呢嚿石，踎低少少，咁啊彈過去，搞掂。好啦，上咗啲平位咧，而家開始又落啦。嗱，對面呢個就係獅山啦。我都有少少擔心。呢度咁樣上去。你買啲蓋啲係邊一隻？呢條路落。好啦，而家呢度開始上啦，斜上。好，望返後邊，頭先喺呢個平緩位呢度過嚟㗎啦。好，就嚟到啦。好，獅山最高點啦，呢度就係。好啦，跟住呢條山路過，有絲帶。呢度就好密啦。密就密，不過呢條路碑好清晰，同埋沿途都有絲帶。呢度呢就要着長衫長褲啦，因為呢兩邊都好多江蟲跨手跨腳。呢啲天氣呢，你如果唔着長衫長褲呢，你會刮到損晒，因為天氣乾燥啊嘛。
繼續行啦，有絲帶嘅。好，繼續行。入咗片小竹林啦，呢度。哦，繼續有藍色絲帶，開始上斜啦，呢度呢個位。穿越密林。上斜坡呢度，開始上象山，咁樣上啦，上斜噶啦。呢條上去都斜㗎，都開始吃力㗎啦呢啲位，因為斜啊嘛。好，望返後邊，差唔多上到頂啦。好啦，上到嚟象山標高處，呢度打住象山三角網測站。好啦，而家離開象山啦。大澳中發，穿越叢林。條路碑都好清晰。啊，開始斜啦呢度，好線。要掹住啲樹落。睇住地面啲樹藤啊，棘腳啊！
未到呢個分叉口咧，我哋唔係行右邊，行翻左邊過嚟呢邊。呢度繼續落。哦，好斜。好，呢度急落山。繼續啦，見到呢條山路啦，係咁過。啊，好斜，衝緊落。到你個山坳位，而家又上翻少少。回頭望下後邊係咩嚟嘅先？啊，頭先喺 V 上高嗰邊落噶啦，喺個山。而家喺呢度咧，上翻去啦又。開始又斜上。好啦，落到嚟啦。落到個山坳底，跟住點呢？好，開始落山。一邊係上嘅，有條路上，梗係唔使上啦，行右邊直去都可以落山嘅。嗱，呢有條路啊。咁啊輕鬆好多啦，唔使上呢個山。好，落到嚟呢個位，見到咩咧？蛇頭石。呢嚿就係啦。我離開蛇頭石，繼續落山。呢段落山嘅路咧，啲泥係實嘅，就唔會話好跣。
都好易處理呢一段。加速行快啲咯，呢度唔跣啊嘛，因為落完跟住又上，就係咁上上落落噶啦。好，跟住啲又上，再落，上上落落落落上上。啊，下低呢個就係大澳啦。呢段都係好行嘅，實嘅啲泥，唔跣。好啦，過埋呢個平緩位，跟住喺呢度亂石堆行出去噶啦。咁啊開始落車噶啦，而家未嘅，行咗出去先。好啦，而家行出去啦。好啦，就呢度開始落山啦。呢度咁落過去，好落山，呢度都容易處理嘅，慢慢落咯，逐步逐步落。呢度繼續落，落到嚟呢個唔知叫係咪海狗石定海豹石啦？呢個繼續喺呢度落，好，繼續落山。呢度咧就有少少浮山碎石，但係都冇乜問題可以處理到。佢唔係好跣嗰隻啊嘛。
好啦，繼續落山。呢段呢就小碎石路，都容易處理嘅，冇乜問題。好啦，就嚟落到山腳啦。嗰度已經係山腳噶啦。落到去界碑嗰邊㗎啦。好啦，由象山而家落到底啦。呢個路口啦，縮返去先。嗱，呢度東澳古道嗰條路啦。好，見到啦，魚北界碑。嗱，呢度就魚北界碑啊！我哋繼續向呢邊過去大澳。影返上去先，頭先就喺呢個山落嚟㗎啦，象山。對面呢個虎山，好啦，而家呢條路出返大澳㗎啦。如果你喜歡呢條影片，歡迎留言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各位收看，拜拜。